生命中的3個 A 由 A3 醫學抗衰老中心贊助播出。我的事務所主持劉婉芬。好啦嘛，送走咗阿周博士之後咧，喺呢個時間裏邊咧，接為一個新嘅話題。呢位係一位醫生嚟嘅，就係黃國豪醫生。黃醫生你好。係你好。黃醫生，我覺得我自己好幸福啊！我成日都喺節目裏邊咧晒命嘅，因為我話咧喺呢個節目裏邊咧，我成日都會接觸到唔同範疇嘅話題啦。特別今晚呢個話題咧，其實係我從來都冇講過，有關抗衰老，但我哋又驚到不得了嘅。咁所以咧，今晚開始啦，咁啊，黃醫生會喺我哋節目裏邊出現啦，講下呢個抗衰老方面嘅話題。我想先問下你先啊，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咧，一班老友記坐埋嘅時候，男男女女都係嘅，坐埋一齊講，哇！你覺唔覺得30歲打後咧，成個人咧唔同晒啊咁樣？跟住啲人就話係啊，我都覺得係，不過冇辦法，人就係咁噶啦。你即係可以點啫咁樣？係咪真㗎咧？係咪人一到過咗30歲之後咧，嗰啲老態就開始出嚟㗎啦？係咪冇辦法改變㗎？嗱，老態出現喺30歲或之後咧，呢個係一個正常嘅生理嘅時鐘嚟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其實咧一個人咧嗰個存在嘅價值咧就係遺傳下一代，即係下一代嘅即係傳宗係啦，傳宗接代咗之後咧，其實咧之後嗰橛咧嗰個生理上咧係冇咁嘅義務去再照顧你一個健康嘅老年嘅。咁呢個係一個正常嘅退化。咁但係咧就一個退化嘅時間表咧，就30歲開始出現，但係去到40歲之後咧就會加劇，好明顯地見到㗎啦。開始有啲皺紋啦，或者眼袋啊，或者皮膚開始乾啊、鬆啊等等咁樣啦。咁啊，可能就洗頭嗰陣啊，發現到咦甩多咗頭髮喎，咁樣。除咗啲比較明顯嘅徵象之外咧，咁另外一啲比較冇明顯嘅咧，就包括咗可能一個人嘅免疫力能力啦，即係譬如比較容易病啦，而一病咗之後咧，就個復原期比較長，耐啲嘅啦。感冒咧，好似話以前可能3兩日都得㗎啦，而家話搞3兩個禮拜都仲咳緊嘅，點解？除咗嗰個免疫系統有問題之外咧，仲有啲咩嘅症狀係？我哋真係睇到我哋自己開始個年紀好似即係我哋話年紀大固然係啦，我睇到個歲數啦，但係真係嗰種衰老係出現咗，係比較明顯啲嘅咧。記性啊各方面亦都會唔會係一個症狀嚟㗎？喺個腦嘅功能嗰度咧，就除咗記性之外咧，就仲有包含其他嘢嘅譬如創意嘅能力啦，同埋就嗰個腦嘅 power， 即係個力量啊。咁力量意思咧就係個人會唔會攰啦？會唔會好容易瞌眼瞓啊？或者係所謂咩飯後攻心啊？晏晝咧食完嘢就已經好攰啊咁樣。但係我以為飯後攻心係必然嘅喎，你食得多自然係會攻你個心㗎啦，用咁多 energy 去消耗你嗰啲食物。有冇飯後攻心咧？就亦都除咗個年紀之外咧，亦都睇下你食物嘅種類咧，亦都會有啲因素喺度嘅，即係唔係食樣嘢都係咁樣嘅。咁仲有另外一啲喺個腦方面嘅功能上影響咧，就係面對一啲壓力就好似差咗。頭先你講嗰啲啦，我一路都聽嘅時候，我覺得好多人都有呢啲嘅問題嘅喎，即係我意思話佢年紀大咗都幾經常嘅。譬如你頭先講話冇記性啊，或者係我哋講緊話個人諗嘢冇咁快啊，我哋話矇塞咗啊，解決能力低咗啊，或者個情緒容易變化，我哋覺得都係好自然係會出現，係可以抗拒佢唔出現嘅咩？呢啲都同我哋原來同衰老有關。我哋話係我哋身體一個部分嚟嘅。係。但係呢個其實如果大家再進一步明白咧，就係話原來所有呢啲咁嘅徵象咧，其實同個身體嘅內分泌咧係有個好直接嘅關係嘅。咁而身體內分泌咧就隨着年紀一路大咧，其實一路下降。咁而正因為呢個下降嘅問題咧，而導致到頭先所講嘅徵象咧係一一出現啦。係，咁啊當然啦，頭先你特別會講到就係話嗰個即係創意啦。我頭先一聽到你咁講，我就好擔心啦。我哋都係食腦嘅，我哋成日都講呢一行。咁如果我哋年紀再大啲嘅時候咧，個腦又轉得冇咁快啦。咁其實隨時我哋連份工都保唔住，因為太多人可以衝擊到我哋啦。係佢哋個腦轉得快過我哋，橋又會多過我哋。其實係咪我哋可以即係日後我哋會慢慢講，係有機會會令到我哋嗰個創意啊，我哋嗰個各方面個腦筋嘅轉換啊，係可以有機會係改善，唔係一定係年紀大啲就會差啲嘅，係嘛？絕對有好多嘢可以改善嘅。改善嘅範疇咧，其實就你要首先要明白到究竟乜嘢嘢嘅因素係導致到我哋一個人老化。咁當你一明白到之後咧，你就會逐一咧喺各方面咧嚟到作出適當嘅預防嘅措施啦，或者知道有啲嘢真係做得唔好啦，咁啊自己可以做好啲嘅。或者
咩嘢應該食好啲嘅，係或者咧喺個生活習慣上咧有啲咩可以改變得到嘅。咁呢啲其實好多大部分都要靠自己去做。我好想問下黃醫生咧，有一啲嘅醫生就同我講啦，佢話我哋我就以一個好簡單嘅例子，佢話咧我哋好多人都話要照顧皮膚啦，我哋就年紀大咗要照顧多啲皮膚。佢話唔係你年紀大咗照顧皮膚啊，老友，係你10幾歲嘅開始嘅時候就要照顧皮膚，甚至乎你搽防曬都由10幾歲就已經開始搽噶啦咁。咁其實係咪我哋講抗衰老都係一樣呢個咁嘅原則咧？唔係話你去到年紀大咗嘅時候，你先再去照顧你嗰個身體咧？其實呢個就個比喻咧，就好似如果你買咗架新車翻嚟，你唔會等到佢咧係拋錨咧先至去急救嘅。咁其實一樣咧，就都要係可能每幾千公里咧，你就要入去 service 一下啦，咁啊去維修一下啦，做一啲換下機油啊，做一啲基本嘅動作，咁去保養一架車，咁嘅身體亦都係一樣啦。其實咧就抗衰老咧，其實應該由10幾歲已經開始啊。陰公個抗衰老係由10幾歲開始啊。冇錯。OK， 因為我哋10幾歲覺得係最犀利嘅時候啊嘛，即係佢最 powerful 啊嚇，即係力量最強嘅時候。係。但原來佢就應該開始要保養啊。一個人嘅其實個生命力最高峰嘅時間咧，其實可以講緊係真係 between 15至18歲呢段時間嘅。咁喺呢段之後咧，其實就已經係走下坡噶啦。係。咁變咗18歲已經開始走下坡。18歲已經開始走下坡。唔該，去到我哋啲30幾歲打後嗰啲人，覺得自己好下坡啦。咁所以咧喺一啲年輕嘅人咧，當然佢唔會體驗到年紀走下坡嘅徵象啦。咁但係當我哋呢啲所謂過來人啦已經去過咗呢啲咁樣嘅時間表嗰陣咧，你應該咧係會向呢啲比較年輕嘅人咧去講一講，提佢哋點樣去保養自己嘅身體，而防止咗日後嘅唔好嘅徵象。其實我開始好怕同阿黃醫生做節目，我覺得越做得多越知道自己咧，同埋你講緊咧嗰啲即係衰老嘅徵象啊，好似係同自己好埋身咁樣啊。以前就好OK 啦嚇，我都唔俾人太差咁，但係越聽越覺得咧要即係要好好咁照顧自己啦。咁啊當然啦，其實今個禮拜開始咧，阿黃醫生就會上嚟同你講下啲抗衰老嘅話題。我哋亦都會接下啲聽眾嘅問題㗎。要今晚咧有啲咩問題你想同阿黃醫生傾？今晚我哋暫時唔會喺現場接聽你嘅電話嘅，但係你可以打電話嚟，我哋會有同事登記低。點解咧？因為今晚係第一集，我想同阿黃醫生講多啲同抗衰老有關嘅話題，俾大家有個即係比較深刻嘅印象先。咁啊，但係我哋咧，如果今晚你打到入嚟嘅話咧，問有關抗衰老，佢有同事會再解答你嘅問題嘅。另一方面咧，亦都會送翻2樣嘢俾你。一樣咧就有本抗衰老嘅小冊子。咁我頭先睇呢本書嘅時候，都有好多資料可以提供俾大家，亦都可以做一啲檢查嘅嗬。喺個小冊子裏邊自己做一啲檢查，睇下你係咪真係有衰老嘅問題。另一方面，我覺得呢一個我好驚，但我又好想去試嘅，因為喺呢一次裏邊呢，我哋會送翻一個咧叫真實年齡嘅皮膚測試俾大家。咁啊，了解下，其實你而家睇嚟咧，好似係有40幾嘅歲啦嚇，咁但係可能你個皮膚咧已經係60幾歲，哇！好驚，聽到都。咁如果你想知道啊，你嘅皮膚同你嘅真實年齡咧，其實係咪相同咧？今晚你打到入嚟，我哋熱線電話咧，我哋就會送俾你噶啦。電話號碼1834104，1834104。黃醫生，我覺得你可唔可以都俾一個年齡嘅測試俾我啊？哦，冇問題。你寄俾一凳我坐，我驚我承受唔到嗰個衝擊啊！轉頭翻嚟再傾過啊！